瞓覺鼻鼾咧，有好多人都會有，咁啊嚴重嘅咧就會俾人半夜熬醒嘅。咁我咧都係其中一份子，俾人熬醒嗰個啊。結果咧就俾人捉咗我去做睡眠窒息檢測。原來做睡眠窒息檢測咧有兩種做法嘅，一種咧就係喺屋企做，一種咧就喺醫院。咁但係咧保險咧要喺醫院嗰度先有得賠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揀咗間私家醫院。嗱，呢個呢就係個病房嘅收費表啦，咁我只可以按照保險賠償嘅等級嚟到去選擇住房啦。我呢就揀咗8點後先至入院，辦完入院手續之後呢，就收到一張咁樣嘅資料，等我知道一陣會係點樣搭通天地線。到咗9點零鐘呢，幫我裝機個姑娘呢就嚟到啦。咁首先呢就裝左腳，跟住就裝右腳，然後呢就左手右手，跟住呢就全身駁晒。到最後你會睇到我孭到成身都係電線，連個頭頂都唔放過。既然萬事俱備，梗係馬上即刻瞓覺啦。大明哥咧就習慣咗早起身嘅，咁所以咧7點零鐘就醒咗啦。收機嗰個咧姑娘咧就話會9點零鐘嚟收機，另外醫生咧就話會10點幾到，巡一巡就執1000蚊噶啦。醫生巡完房同我講咗一句早晨之後就冇乜嘢講啦，跟住落嚟咧就係辦出院手續啦。咁啊記得大家要睇下張單究竟有冇搞錯，因為咧醫院嗰邊咧就同我計咗2日巡房費嘅，因為保險住一晚咧就只係賠1次巡房費嘅啫，咁第2次嘅話咧就要自己俾噶啦。所以大家留意啊！好啦，最後都係嗰句，要大家幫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頻道啊！